喂，係，得，聽日交，冇問題嘅，聽日俾你，一定得，冇問題。好，好，即刻翻嚟，好，係咁，拜拜。唉，算啦，今日練到呢度啦，唔練啦。Michelle 你好啊，係啊，我嘅媽咪啊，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又麻煩到你哋啦。係，知道。我會再教下佢噶啦。好啊。咁，下個禮拜一放學我過嚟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喂 ，hello。喂，咁啱嘅，好耐冇見我哋，幾多年冇見啊？十幾個都有啦。哦，10幾年真係。咦？你哋又係睇緊啲旅行資料啊？係咯，你睇下啲外國啲景幾靚，我日夜韞喺個梳化房度都冇得去。唉，喺香港做嘢好忙啊，邊有時間去啊？除咗時間之外，你望下啲價錢啦，咁貴。仲有我屋企嗰個小朋友又要我睇住，邊度得閒行開咁多日啊？喂，其實唔係噶喎，香港都好多好靚景噶喎。嗱，咁啱我星期六諗住行山叉電，不如我哋一齊啦。星期六。係啊。嚟啦。係。好啦。醉舊又好，叉電又好，一齊出去。原本咧，我以為行山嘅地方咧係好難到㗎，乜原來而家搭巴士咁方便㗎。係啊，嗱，你睇下嗰度仲有位停車添。嗱，我做晒 research 㗎啦，今日我哋大概行3個鐘頭左右。哇，3個鐘啊，和仔！咁我哋其實今日行邊度咧？我識路，行呢邊啦，跟我行。好 go！ 聽下雀仔聲啊！沿途一路都有啦，好多聲㗎呢度，聲優㗎。哇，好靚啊，薰衣草啊！喂，你睇下呢度有菠蘿添啊！喂，你記唔記得我以前同班我哋有個同學仔個頭咧勁似菠蘿嘅？記得嘅。你又陪？幾似啊個頭？影相 send 翻俾佢先，真係要。喂，個菠蘿好似好大個，好多汁咁。喂，阿波。喂，係，得，聽日做，唔係今晚做，係聽日交俾你一定。好，拜拜。哎呀，放鬆下啦你，我哋嚟大自然係感受下呢個大自然㗎嘛，係咪？啊，聽日嘅事聽日做，放鬆啲。係咯。你睇下個電塔幾靚。好啦 ，Let's go。行啦。哎呀，抽筋啊！救命啊！好攰啊！你唔係啊嘛？我都攰，不過冇抽筋咁嚴重咯。咪咯，阿拎都笑你啦，平時冇乜做運動啊？咁我喺梳化房對得梳化多嘛，唔肌肉萎縮都偷笑啦，大佬啊！唉，好啦，我哋喺度坐下先。喂，等啊！喂，你又話抽筋嘅，你跑到嘅，行得咁快。黐埋佢。頂得住嗎 ？OK 啊，都仲頂得住嘅。 ？OK 嗎？冇關係。從來未試過咁輕鬆啦！我冇計，好耐都冇喐過啦。啊，個老豬唔使諗嘢啦。哇，我簡直叉滿電啊！喂，過嚟試下拍青瓜。有冇落蒜蓉先？呢個情況咁熟面口嘅。以前中學旅行年阿拎都整拍青瓜㗎，仲係呢個口阿拎犀利喎！快啲過嚟試下啦！我整咗拍青瓜，你過嚟試下。好啊，有冇蒜蓉？梗係有啦！阿 Sam、阿勤、阿玲，過嚟睇下，好靚啊！你睇下係咪好靚啊？哇！其實每年學校旅行我都好中意去㗎，可以去多啲唔同嘅景點。唉，可惜啊，我哋去多2年學校旅行就冇得去啦。咩啊？其實可以自己去㗎嘛，香港有咁多景點。你可以去問下老師㗎，就唔係自己上網揾咯。原來一切一直都存在。